而家就有邀請酒店隔離嘅飛索啦。你哋睇下呢個飛索係咪好高咧？我哋係咪要跳樓添㗎？我哋真係好想去試下玩跳樓啊！好驚啊！ Yes, it's okay. 我哋而家就準備上裝備啦。Hello， 大家。都係5000嘢。我哋着好咗，我準備去玩啦。平起來啦，過嚟一齊嚟。我哋而家就準備上去啦。Oh my god! I'm so scared. No? Okay. I'm scared. Okay. Let you try. Okay. Are you ready? Yeah. Yes. Okay. This time. Okay. 3, 2, 1, go. Ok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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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re you okay? Yes. Okay. 3, 2, 1. 好深啊！有啲都唔正啊！都好玩嘅，我想再玩多一次，但係我條褲濕晒啦。再玩。我好驚我條褲濕啊，因為咧一跌落嚟嘅時候，驚到可能咧會係類似坐咗喺度啊。Are you okay? Yes. Okay. Okay. Yes. Okay. 3, 2, 1, jump. Ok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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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, 2, 1, jump. 哎呀，哎呀，唔好玩，講唔到嘢，我講唔到嘢。我覺得超刺激啊！我想講，如果仲係2歲或者3歲嘅小朋友，一定唔可以嚟呢度玩，警告。你咧？有咩感受啊？好好玩嘅，但係一跳落去嗰下好驚噶啦。加條褲，後面見到 pat pat，係咪濕咗啊？跌落嚟，係啊。好啦，除咗呢個，我頭先跌咗落嚟嗰時，成隻腳震緊嘅。點解會震？因為我好驚，太驚啦！我驚坐咗落去個 pat pat，原來我有2次都冇坐過啊！所以你個 pat pat 就冇濕啦。係啊。OK，好，而家準備去玩乜嘢啊？玩飛索。OK，你去準備啦。拜拜。我哋而家去玩飛索啦，好想玩啊！好好玩嘅，好玩。唔使驚，好心急，好想玩。我好緊張，但我要快啲上去啊！我都係緊張噶。呢個好刺激啊！你一個人落咗嚟。好啦，我而家上緊去噶啦，好驚啊！一望到呢條樓梯就，呢條樓梯真係好高，好驚。我覺得個飛索同斜樓機的覺得都好好玩咯。Are you ready? Yes. Yeah. 3, 2, 1, let's try it. 有少少驚，但係咁啊！係咪真係等呢度落嚟？係人哋嗌，跟住就上。你係用空調。
啊，好好玩啊！Ouch！ 喊親個頭啊！ Jump, no jump. 都好玩，但係喊親個頭。再玩多次。好玩，笑翻到去。好嘅啦，我嘅女王啊，啲女，我嘅女王啊，天堂啊，我嘅女王啊，我嘅女王，我嘅女王要上天堂啊，我嘅女王。唔好揈得太勁啊！係咪最後尾坐喺度啊？女王，我的女王，係啦，差唔多要上去。幾耐嘅其實？啊，妹落咗嚟咁。未啊，未落嚟。我小心啲啊！仲去。OK。一路，你女王呀！女王。點解好似小丑個鼻嘅？卜卜卜卜咁樣，哇！好似小丑個鼻。即係有啲嘢落去。頭先有啲嘢落去。哦，應該係。會唔會揈緊好大力啊？真係揈！嚇！你少 game 啊，風。Okay, proceed. 去啦，呢度去啦。上邊去。哦，係喎，停咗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啦！耶！我知啊。係。我知啊，我知道，我就知。頭先羅全用呢嚿嘢打我嘅，用呢嚿好重嘅嘢打我。你先。OK，得啦。呢一條 OK。少少係。呢度好驚啊！誒，唔好搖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你 OK。啊，落緊雨啊！你咁樣行，你唔夠高咧，你咁樣揈過去得嘅。哦 ，OK。Oh my god！好大雨啊喂！係啊。望下邊。
god，濕晒。好喐啊！條橋。好似我頭冇玩戶外依林啊，係咪你啊？真係搖得好犀利啊！條橋。呢啲可以扮係我啲汗啊！搖得好犀利，高級真係好驚。我隻手好濕啊！我都係啊，揸住條繩。好似我吹到嚟，我自己小心啲啊！好驚啊！好慢啊！ Hello，條嘢都已經濕咗。呢條橋好多人驚啊！呢度咁就得啦。我好驚。多謝玲玲。行啦，爸爸。好恐怖啊！打斜行啦，我哋。搖得好犀利啊！係個好提議。我好驚。我而家我好驚。好大雨啊！小心啲啊！我覺得好超大。我成個好快啦！啊！邊個搖啊？而家好似我哋 Roblox Obby 咁啊！你跌咗嘅話，你就係啊！你拍住就好驚啊！我阿明 V Live 啊，因為我哋呢個 Roblox 都有呢個嘢噶嘛。係咩？係啊。呢個係我玩過最恐怖。乜嘢最恐怖啊？冇位啦。哇！你行一個。咁難嘅。超 Hello， 係啊，阿明我驚啲。哇！呢一個甩咗嘅。係啊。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啊！真係啊！我有預感，我一定會病啊！好濕啊！點解你哋着褸我哋冇着啊？我叫你着褸，你唔着褸啫嘛。好大雨啊！而家我哋玩完可以翻去沖涼。好大雨啊！好大雨啊！係啊。Oh no！我好驚啊！唔濕㗎，變咗濕啊！啊！係打斜啊！我好驚啊！喂！呢條嘢真係好驚啊！我慢慢嚟啊！你唔好行呢條橋，仲有3個人咋？阿妹，阿妹，阿妹得未？阿妹得啦！好恐怖啊，媽咪啊！其實都唔算太恐怖噶啦。高級嗰個其實仲恐怖啊！哎呀，好大雨啊！而家大咗啦。好彩我哋唔夠玩高級啫。係啊。高級更加難啊！喺度影相位啊！鬥魚你要打橫排嘅呢啲。係啦。跌咗落去咪會掹翻你上嚟啊！其實後面啲日本人都係頭先玩。我哋唔好掂嗰條木咯。係啊，條木真係超恐怖。好濕啊！我埋落條繩度。係喎，毛巾嚟嘅條繩。真啲真。好驚啊！真係。跟住我你前面嗰個咧就眼都係濕晒啊！有阿姐頭啊！唉，最好噶啦。我繼續。好難啊！我呢條樓梯好舒服啊！哎，真係好舒服喎！哎呀，你唔好搖啊，唔該啊！算咩事？呢個真係好舒服喎！呢個真係好舒服喎！你等我行咗過去，你先我行入嚟。做咩事啊？行咗過嚟啦！哇，呢好難，有樹啊！太可怕啦！哇！呢個要㗎，呢個好似 Roblox 喎，真係可以搖。係喎，呢個真係 Roblox 啊！呢個真係 Roblox 啊！哇，上面可以有人。好，可以啊。哦，係喎，上面可以。出發！但係好難會跌落街。好大嘅條好行。係。哇！睇下行到上面㗎啦。哎呀！
你要走咗先啊！係真係好驚。喂，你好啊，妹。呢度係啊。唔該。係啊，女王。係真係好矮啊！如果真係好高超危嘅。險啊，女王！喂，哎呀，好驚。我知道條係啊，呢一個係最恐怖嘅，我覺得。呢個真係恐怖啊！係咪好似 Roblox 啊？而家死咗就冇得重生啦，但係 Roblox 係冇 checkpoint 咯。係咯，呢個 Roblox。即死啊！即死啊！係啊，因為佢真係死啊！由頭咗開始啊啦，唔係由頭咗開始。你有冇嘢玩啊？家姐，你隻左手冇揸住條繩啊！啊，好痛啊！我揸住條嘢好，我你睇我啊！我同你差唔多咋。好攰啊！我揸實條繩真係揸到。其實我係行前嘅，你放開嚟就喺邊度啊？原來頭先嗰個打橫行唔係高級㗎。哎呀，好睇。啊！我有個印喺我隻手度，好大力嘅印。伊琳媽，你過嚟摸下嗰個印。呢個人呢一個好賤啊！唔係啊，即係因為我咁樣係太驚，跟住之後太恐怖啦係實即係喺嚿肉度咧，跟住就形成咗呢一個人。 ！No！好攰啊！你我行完啦，行完啦，哎呀，我差少少就行完啦，我唔想快啲行返去啦！我唔想 finish， 我想玩多一陣。玩多一次，係咪可以收工啦？咩呀？差唔多啦，但係會再玩多次。係啊。Hello，文晴。咁咪淨係得我哋兩個玩嘅咋？如果想玩嘅話。文晴，呢一個好恐怖啊！啊，咁難嘅？做緊咩啊？嚇玩緊好耐咯，瞓醒咗。啱啱瞓醒咋？驚到死。咁同你個 friend 傾下偈。咦，林媽，你快少少，陣間。拜拜，你個 friend 先啦。拜拜，文晴。我冇追啊，但係真係搖得好犀利啊！我想就咁上落去。哎呀〜